好啦，講翻懸念個例子先啦。咁懸念個例子咧，其實最經典嘅就係喺一間全香港10間最差學校其中一間啦。咁一班俾人叫土狼嘅學生裏面咧，試過有次作文題目嗰度咧，係叫佢哋作家鄉來的手信嘅。咁其實我有個學生成篇文咧，都係一個懸念嚟㗎。因為其實佢個古仔一路發展咧，就係話有個學生啦，咁佢有個隔離屋啦，全家移民咗去非洲啦。咁移民咗去非洲之後，寄信同佢繼續聯絡啦。咁就話啊，原來佢住嗰個唔係城市嚟嘅喺非洲，咁但係嗰度附近嗰啲人咧，其實都好親切，好好嘅。咁然後就邀請佢啦，不如咧你哋放暑假嗰陣時，成家過嚟旅行咁，然後我同埋附近嗰啲鄰居都會好好咁招呼你哋㗎。咁然後就講啲咁嘅嘢啦，然後去到最尾個古仔個結局就係話，然後去到之後發覺唔係一個城市嘅地方啦，去到非洲全家真係去暑假去咗旅行啦。咁然後去到發覺原來係食人族嚟嘅，咁真係應咗嗰句家鄉來的手信個意思，其實就係話佢個鄰居咧請佢哋嚟非洲咧，其實佢哋就係喺香港呢個家鄉嚟嘅手信啦。咁你諗下，懸念其實係可以咧，一嚟可以吸引你睇落去啦，二嚟可以令到你咧去到最尾你睇到嗰句之後，俾佢嚇一嚇，感一感動，係非常之感覺到你係好有佈局、好有心思地去寫一篇文嘅。咁所以其實建議大家都盡量去試下用下。咁好啦，雙星疊韻嘅意思只係解押韻咁解嘅啫。咁自己留意下，因為我哋嶺南人啦，所以我哋其實保留咗好多中國古代嘅音，甚至我哋讀唐詩啊嗰啲咧，讀出嚟嗰啲音咧，我哋認到係押韻嘅詞都比普通話多，所以其實我哋讀完發覺個音係差唔多嘅話，其實可能佢已經係押咗韻。咁好啦，另一個就係反覆啦。咁反覆嘅意思就係同一句嘢連續講多過一次，咁通常係表達嗰樣嘢你對佢嘅迫切性啊。例如講你話我好嬲，我好嬲，又或者我好急，我好急。你諗下佢反覆得嚟，一嚟下字數，二嚟你又用咗個寫作手法，三嚟你又表達到嗰個意思，你話幾咁好用呢？